喂，喂，係點稱呼啊？蘇菲，點啊？蘇菲搞咩啊？之前咪打咗上嚟話屋企有鬼嘅，有屋企有後續鬼，有後續點咧？你即係你屋企有鬼，係啊。咁就之前打嚟就唔知啲之前啲觀眾有冇聽啦，咁輕輕講下啦。好，之前又話我隻屋企個朋友仔係啊，成日玩門，開又閂咁樣。係，跟住咧，屋企部琴日得閒彈下咁樣，係係啦。跟住就有新搞作咯。除咗點樣咧？咩玩法咧？阿蘇菲而家隻鬼，即係可能打下機咧，無啦隻耳仔單邊會有風咯。單邊會有風，即係無啦啦你係戴嗰啲入耳式嗰啲啊，定係一大嚿嗰啲啊，定係咩啊？已經係戴咗一大嚿嗰啲啦，但係嗯唔知有一下咯，試過幾次噶啦，嗯總之係右邊咁樣咯。係，咁即係打下機走，咁啊右邊就有啲風就吹入去你個耳仔入面。係就好強烈嘅呢種感覺，真係。係，即係佢呢個就係佢最新嘅搞作。係啦，仲有咧，仲係有一個瞓覺咧，我就一攤上床合埋眼嗰下啦，就會有把女仔聲喺我耳邊咯，喺度講一輪嘢，講幾句嘢，跟住佢就收隊噶啦。係講咩咧？靈知講緊咩㗎？我聽唔明嘅，但係就講完嗰幾句，就收隊咯。之後就走，即係幾乎每一日都有嘅，定係點啊？即係頻率係點樣㗎？隔日嘅，隔日就夜晚瞓覺，咁就會有一個女仔聲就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係。冇啦，即係暫時即係嗰隻嘢最新嘅情況就係咁，係咪？有咩部署？我唔知係咪我已經係咪要？因為我同你講啦，其實因為其實鬼呢樣嘢咧，佢都係與時並進嘅。我唔知你知唔知？係。鬼呢樣嘢都與時並進，咁而家興咩啊？而家係興 S Mister 啊嘛。係咩嚟嘅咧 ？S Mister 未聽過 ？ASMR 係咪？但係嗱，你唔識嗰啲人會讀 ASMR，但係識嗰啲人係會讀 S Mister 嘅。有冇問題先？串嘅咧？請問你係串得啱嘅。S Mister 係啦，咁即係其實而家即係因為興啊嘛。長寫版本添。係啦，冇嘅。咁其實就係即係吹下耳仔啊，呢啲咧在所難免噶啦。咁講嘢咧？講嘢嗰啲咧？其實講嘢咁近講嘢，blah blah blah b b b 嗰啲咧，都係 S Mister 嚟嘅。即係佢玩門，再加埋 S Mister，我真係處理唔到佢。講真，係騷擾我呢個睡眠質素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因為即係佢始終呢啲都係某種老朋友嚟噶嘛，係咪？時都如未能懷念某種老朋友，不過未能盡管一葉秋。有冇聽過呢首歌先？有嘅。係啦，某種老朋友其實老朋友係啦，其實佢係即係有少少呢啲嘅啊。咁啊冇嘅，你係只能夠同佢共存。你要揾一個同佢 balance， 即係一個可以協調到，咁之後同佢可以和諧咁相處嘅方法，你明？即係你唔能夠話趕佢走嘅。趕佢走，你唔能夠話咩，即係又屌晒鬼咁樣，唔得嘅啊！正所謂請神容易送神難，你有冇聽過？咁我得閒使唔使供奉啲嘢俾佢，等佢乖少少，唔好玩下門啊，又彈琴咁樣。你有冇咩想法啊？你自己就唔知佢年齡層係點咯，咁就唔知送啲咩俾佢供奉下咁樣咯。嗱，你即係你以你對佢嘅認知啦，佢中意玩門係咪？中意彈琴係。咁然之後就中意 S Mister 係咪？我估佢年齡一定唔會話太高，我以我嘅推測，大約係15至到20歲。咁呢個年齡層嘅，即係我哋以真人去計算啦，你會即刻諗到啲咩佢會中意？
即係女人嚟講，係女人，因為佢係你雖然唔知佢講咩，但係佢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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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女仔嚟噶嘛，嚟嘅係。係咪啊？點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咩想法？化妝品啊，係嘛？化妝品 good try 嚟嘅，仲有冇啊？唐哥有咩提議？呢個時候呢，其實呢，已經有少少，因為嗱，我同你講啦，15即係呢個歲數呢，其實係一個性別定型、自我形象一啲嘅時期嚟嘅。因為我係有讀噶嘛，係咪？我係 professional 噶嘛，係咪？呢個時候佢對性別定型係最關鍵嘅時候呢，其實你係擺你啲玩具出嚟嘅。哦，我屋企我買咗你嗰個 JFFT 9玩具，係咪都有少少用？講真，唔係嗰啲玩具。嚇？冇搞笑啦，聰哥。Exactly 係嗰啲玩具。就係嗰啲嘅。就係嗰啲玩具。咁啊，擺出嚟就即係使咪開住俾佢？梗係要啦，佢點開啊？你唔係講真，你想等佢自己開定你開定俾佢啊？講真啦，講真，一定係全套服務噶啦，係咪先？唔係講真，你開定俾佢，點都好過夜晚滿身冇開，無撚神佢自己開啦，係咪先？真係，但係如果我屋企人誤會咗嗰啲震動嘅聲音係我，咁點算？唔緊要噶。嚇？你都唔細噶啦。一陣間又話你搞埋啲咁嘅嘢啊！咩搞埋啲咁嘅嘢啫？我哋呢啲自我嗰啲啊，自我滿足性需求又唔係咩犯法嘢，係咪啊？最近有冇睇過個新聞啊？係。最近個新聞就係聖保祿一對女仔呢，嚇，一個中4一個中2呢，即係為情所困一齊跳樓。咪就係咯，其實我同大家講啦，尤其是你遲啲有機會做家長呢，其實對性啦，同埋對呢個即係要開放少少嘅，真係知唔知啊？即係娜姐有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即係如果你話娜姐佢入到聖保祿再傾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你有冇其他問題啊？但係嗰個 size 方面，我要俾咩 size 佢？因為我唔清楚係咩國籍嘅人啦，咁樣嚟咗我間房。唔緊要噶，你嗰啲震嗰啲嘢無分 size 噶。哦。係咪？都係咁震噶。你好地地咁噶啦，你唔需要話擺即係擺出廳點樣嘅。你間房就即係可能電腦台隔離擺個少少地嘅位置咁樣啦。即係瞓覺之前就開俾佢，咁就唔使搞鳩我啦。咁你準備咗佢點解要玩你啊？佢冇嘢玩先玩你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咁而家你準備咗玩具俾佢玩啦，咁佢有嘢玩，仲會唔會玩你啊？梗係唔會啦。有覺瞓㗎啦。係咪？知唔知？仲有冇其他問題？冇問題啊，袋到嘢啦。就咁啦。嚇，拜拜。咪拜。講真，其實即係我哋其實由前因後果，我哋去咁樣去諗啊。點解要玩你？因為佢冇嘢玩。咁因為佢冇嘢玩嘅時候，我哋點樣解決呢個原因呢？咁咪就係準備定啲玩具俾佢玩咯。咁你準備咗玩具俾佢玩，佢解決咗冇嘢玩嘅問題，咁佢咪唔使玩你咯？係咪？